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惠州老司機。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寶記啊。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啊。係啦，嗱，今日有一個單位呢，一線無敵海景。一線係咁樣一大面，唔係咁樣一線。係啦，咁呢業主之前呢就一直委託我哋科技係幫佢賣啦。當時嘅價格呢，從廿幾萬俾你劈到20萬，啊，20萬你都仲係賣唔出去啊。咁而家幾錢先？咁但係市場係咁樣，我都要同觀眾朋友交代噶。嗱，依家價格真係好平啦，啊，真真正正一線無敵海景，只需要16.8萬就可以有交易，仲要係一啲都冇遮擋。係啦，有海景、山景、村落嘅景觀，冇錯，真係視野係好多重層次感，非常之豐富。冇錯，係啊，啊呢個價錢真係夠晒吸引啦。係啦，講真啦，如果有觀眾朋友再中意嘅，一樣道理都係再往下。反正我就按照慣例咯，可以再鋸一鋸就鋸得幾多就幾多啦，實話實講，係啦。係啊，嗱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即時帶大家上去睇睇呢個單位係究竟有幾咁吸引，好冇 ？OK， 好，我哋上面見。哇，波記，哇，一線無敵海景20萬到而家仲未賣出啊！冇辦法啦，當依家啲客個個都話嫌貴咁樣嘅景，嗱，各位觀眾朋友，有海景有山景，同埋咧我哋仲會可以望到我哋嘅橋啦，同埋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嘅田園風光，同埋我哋嘅村落。係啦，哇，呢個真係多層次嘅一個景觀。我同你講，成日講嘅高鐵站喺呢度真係望得到嘅。係啊，佢真真正正望得到，用眼望得到，手機可能望。嗱，講真啦，你突然間叫我過嚟急拍呢一套樓，係業主有咩新消息先？所以依家咪業主佢頂唔順啦，願意再降價。願意再降價，係啦，幾錢先？16.8萬，16.8萬一線無敵海景，然之後個景觀真係咁靚嘅。係啦，哇，真係，我都單單我哋呢個露台啊，都有成幾多10個平方。哇，真係啊！總嘅面積係45平方，係啦，係啊，同埋啲家私家電全齊，全齊。啊，雖然就話家私家電係簡陋少少啦，係啊，最起碼嘅話全部贈送埋，係啦，啊，反正同埋啲牆身全部做過嘅，全部都黐咗嗰啲牆紙。哦，黐上去㗎啦，係牆紙嚟嘅，黐上去嘅呢就渣啲啦，係啊，最好係自己再重新再油一油，大概使佢嗰個3-5千蚊啦，啊，做埋個歸數嚟防潮防霉防塵。都得，係啊，反正如果你唔油都得，反正用得嘅好新淨啊。嗱，各位觀眾麻雀雖少啦，但5臟俱全嘅該有我哋都有嘅。冇錯。一入門口咧就係我哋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係咪先？哇，到而家咧都仲未有使用過嘅，係非常之新淨。雖然話全部配置可能就翻嚟度下價嘅啫。係啊，冇錯。左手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3段式嘅設計啦，馬桶啊、洗手盆啊，同埋個淋浴區。冇錯啦。係，反正成層樓就係咁啦，真係成個單位而家嘅話16.8萬加埋稅費佣金嘅話，去到幾錢啊？17.5萬到啦，都係18萬都唔使就可以到手啦呢一個單位。係啦，仲有一線無敵海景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如果有中意嘅呢，盡快聯繫我哋啦，我哋上方有我哋嘅微信啊同 WhatsApp 嘅，係嘛？冇錯。OK。冇咩噶啦，係啊，反正如果賣唔出業主講，嗌我唔好打電話俾佢就咁簡單，老司機就睇你噶啦，依家
嗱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如果再中意嘅，你過嚟到，我哋再想辦法幫你再去斬價嘅。係啊。不過講實在，你一兩房真係要斬唔到幾多噶啦，你哋可以揾其他唔理佢啦，反正嘅話鋸到幾多係幾多，係咪先？咁就係都係幫我哋觀眾朋友慳翻噶嘛，係咪先？扭條尾馬邊慳翻個冰箱又好啊，慳翻個洗衣機都好啊，冇問題㗎係嘛？OK 嘅，得。咁好啦，嗱呢條視頻就係實話實講，有睇啱嘅，同樣都係老規矩，攞兜過嚟睇房，係啦，老司機攞唔係你哋攞，有專車接送你哋喺係啦過嚟到嘅嚇，咁我哋每日喺深圳嘅關口都有專車接送嘅，冇錯啦，只要提前微信我哋或者 WhatsApp 我哋就會準時喺嗰度等你哋噶啦，冇錯。咁呢個視頻就分享到呢度，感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